大家好啦，咁我今日咧就會開封同人哋買嘅卡啦，咁我就買咗呢張嘢啦，係啦，買咗呢張啦，同埋呢包卡嘅，咁就裡面有2張 S 嘅，10會有2張，咁就未開過啦，真係同人哋買嘅。咁就開埋呢度嘅，咁呢啲咧唔開住啦，唔開嘅。咁就咧開咗嘅，係啦。咁就係12神王篇第1章，只得一包，由7包究極06啦，呢度2、4、6、7係啦，7包。咁就加埋呢度，總共有8包啦。咁咁就買咗呢張啦，同埋呢包卡嘅35蚊一包啦，係啦。咁未開過嘅，依家開啦。係究極06嘅卡包嚟嘅，好中咗大天使、大天騎士都中埋。係啦，中咗2張先，係啦，咁呢啲咧就係我同佢買嘅啦，呢啲我同佢買嘅，咁開咗第1包啦，係咁噶啦，冇膠紙嘅直接咁啦，係啦，白卡啦，唔使講啦。白卡，係啦，白卡咧，第1包嘅究極06，係啦，仲少，咁呢啲卡我已經有過晒啦。咁請大家等一陣先啦。係啦，第2包嘅究極06，係啦。哇！未睇過嘅呢啲，係啦，同人哋買嘅呢啲。呢張我減 BP 減1500喎，唔係15000，6個喎。呢全部都係究極06啦，神諭中咗 R 啦 ，M 嚟喎呢張。係啦，咁呢啲卡我有過好多啦，已經有啦。第3包嘅究極06，有6個喎。咁就係保自製嘅，係我同人哋買啦。第天劍蛇，唔係劍聖，我應該係咯。第4包嘅究極06，保自製。咁同人哋買嗰時咧，就唔係成盒買嘅，呢個盒就係我啦，呢個盒啦。呢個盒我嘅，咁就係同人哋買咧係
一包包咁拎噶啦。咁即係咧呢啲咧我直接拎啊嘛，直接送過嚟嘅，佢俾我噶啦，係同朋友買噶，又大天騎士啊！U 啦，中咗。第5包，係真係保自製㗎，唔好話我自製啊！調查員，而家先第1張。呢啲卡我咪有過㗎，真係冇㗎。咁之前爆口就有呢啲啦。好啦，請大家等陣先。咁依家第5包咯，應該係咯。第5包啊，係咯，第5包。第5包未開過。唔係未開過，講錯嘢，係保自製嘅，唔係未開過，係啦，唉，中咗 U 啦，拗係咪拗？拗喎，拗喎。啊，中咗呢張嚇，對，係啦，咁最後一包啦，咁就唔係喎，啱啱個包係第6包，依家第7包，保自製㗎，真係保自製嘅。真係保自製。喂，好，中咗 U， 係啦。今日嘅收穫啊，讀翻今日嘅收穫係啦，呢張又中咗2張士啦，大天騎士同埋大天使啦，咁就呢張另一代嘅 BS42。咁就今日就中咗呢2張 S 啦，將呢2張入卡圖先啦，金卡圖，咁仲會介紹埋我嘅 S 啦，咁加埋呢2張落去啦，呢個卡圖同呢個卡圖啦，係啦。冇分別啦，咁加咗去我嘅視度啦，呢度請大家睇下，咁我就介紹下我自己嘅視啦，係啦，加後面嘅卡圖咁嘅，冇變過，有呢個自製卡圖，自製嘅，光輝龍王呢個卡圖，呢個都係一樣嘅卡圖啦，金色嘅卡圖。藍色嘅卡圖，呢個就係咁嘅，係啦，梗係人哋送俾我嘅呢個卡圖，呢個卡圖啦，啱啱嘅大天使啦，呢張呢2張係究極06後面嘅，你睇
呢個水星神劍係呢張啦，一樣嘅。金星神劍呢張金星神劍一樣啦。十劍聖啦，齒腳帶啦，戰國霸王，風魔頭手，救駕蟲魔王，魔生機神，劍花龍王，大天騎士又啱啱嗰張啦，玉大龍，天魔王兩張，有呢張紅神馬，都唔知道點解係紅神馬喎，究極太陽神龍。霸龍兩張，龍霸、風霸、光唔係白牙元帥、光牙鳳凰、暗龍、千萬魔神、太陽極龍、機巧之起導士、深海之起導士，北斗七星龍、紅綠王、雙魚賊神。白夜之寶劍得係啦，嗰個嘅事就咁樣咁多啦，咁就裏面嘅，哇亂晒，差唔多啦，係啦，咁今日嘅收穫就係呢啲嘅，封咗啦。咁就如果中意呢段片咧，就喺下面撳個 like 啦。想睇我其他片咧，就喺右上角嗰邊撳個訂閱。拜拜。